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啊！我今期嘅主持人 Frankie 啊，咁今日帶大家睇呢個盤咧，就叫萬舒溪嚟嘅。咁我哋呢個位置咧，後邊咧就係珠海一個三溪科創小鎮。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三武嘅隔離。我哋呢個過去三武咧就1.5公里嘅啫，就好近嘅。我哋前面呢條路咧就1.5個度嘅啫。咁啊呢度咧就可能翻港珠澳大橋目前嘅時間咧，可能都係20分鐘。咁同坦洲就差唔多，但係呢邊係屬於珠海，坦洲屬於中山。咁同坦洲大貨物價錢咧就差唔多嘅。咁都係均價咧就16000平方。咁呢個樓盤咧就叫做珠海版一個太古城。點解咧？因為咧佢係好似我哋左呢邊咧係有一個上面高層咧就係一個格力嘅總部，樓下嗰啲4-5層高嘅咧就係5萬平方米嘅商業綜合體，裏邊有商鋪嘅。咁呢邊咧就係一個3萬平方米一個露天嘅文旅商業街。我哋樓盤咧就係對面一共咧就有4棟，咁總共咧就376套，車位咧就1比1.3嘅，就足夠嘅。咁我哋樓盤就呢邊啦，咁就2梯4伙啦。咁咧就最快咧就明年3月份就可以收樓啦。咁咧4棟住宅，咁其實嗰度咧就6樓咧，包括坐電梯咧都可以行到呢個商場噶啦，就非常之方便。咁另外咧，你可以而家鏡頭過嚟呢邊，咁高嗰度咧，玻璃幕牆嗰度咧，佢就會引後一個萬豪國際集團一個旗下嘅星級酒店。咁咧就會有嗰個好多配套啦，有餐飲啦、健身房啦、會所啦、棋牌室啦，各方面都有嘅，都比較方便嘅。5到15樓咧就酒店，樓上面咧就辦公嘅。咁目前咧呢個三溪科創小鎮咧就好似呢個格力總部咁啦。咁目前咧就已經有格力2000個職員喺度做嘢嘅。咁如果呢個三溪科創小鎮咧，咁就附近咧就有依家已經有4萬嘅工作人員咧喺呢邊做嘢嘅。咁呢個都係叫做珠海版嘅松山湖。因為呢邊咧就係住宅同嗰啲商場同嗰啲寫字樓係好近嘅，好方便嘅。因為咧格力咧就係一個珠海嘅納稅大戶，總資產咧有1000個億嘅。好似嗰個格力空調啦，即係世界空調係格力做啊，即係格力嘅空調係比較勁啲噶嘛。咁佢總部喺呢度，咁呢邊咧到時都比較好租嘅。咁可能景觀咧就舒適少少，咁但係咧嗰啲配套6樓啊、商場啊、公園啊各方面啦就比較方便嘅。咁就係有呢個價位嚟講咧，就係珠海主城區嘅1/2，因為主城區好多都係咪3萬平方嘛，3萬幾，呢個咧就均價大概16000一平方。而且咧就好快收樓，最快咧就明年3月份收樓，遲啲咧慢啲咧就明年5月份收樓，係啦。咁我哋依家就上去邊睇睇。咁我哋就上嚟呢個就萬舒溪嚟嘅銷售中心，呢邊咧就係屬於呢個三溪科創小鎮。咁隔離咧就係呢個坦洲，左邊嘅坦洲，上面咧就係我哋個三鄉。咁咧，我哋嚟呢個三武會員店咧，就大概1點幾公里嘅啫，就好方便嘅。包括去呢個明珠站咧，都係2公里嘅，就比較方便嘅。咁呢個樓盤咧都係珠海嘅國企打造嘅。咁呢邊咧就係一個三溪科創小鎮，呢邊咧就用到大概100個億啦。咁咧就係有商場、有酒店，咁幼稚園同小學啦都已經起好啦。齡齡中心咧就明年年底咧就交付噶啦，就好方便噶啦。咁呢個樓盤咧就珠海版嘅太古城啊，咁咧就有8萬平方米嘅商業體嘅，就比較方便嘅。而且咧6樓咧仲有一個酒店。咁咧我哋依家咧就喺呢個位置嘅。咁咧樓盤咧就總共有4棟，總共咧就係376套嘅，車位比咧就係1比1.3嘅，車位係足夠嘅。咁成個三溪科創小鎮咧，住宅係比較少啲嘅，啲研發中心啊，好似格力嘅總部啊，加埋其他產業中心比較多啲嘅。咁係珠海主城區咧、香洲區咧，萬幾蚊嘅住宅咧係比較少嘅。加埋呢個樓盤咧，單位都唔多。咁就好似我哋呢邊咧就係有一個4層高嘅商業體。咁如果係右手邊咧，就有一個3萬平方米嘅商業體。咁地面咧就有3層，地下都有1層嘅，即係話配套咧比較齊全嘅。咁呢度咧就係
嗰個萬豪酒店旗下嘅星級酒店。咁依家咧就賣緊第3座嘅。咁呢度咧嗰個小學啊、幼稚園啊已經起好啦。咁鄰里中心咧就大概明年年底咧就可以交付嘅。咁呢個樓盤咧就6樓，唔需要過馬路。6樓咧就喺呢個位置，係6樓咧就喺呢個人行次入口呢個位置咧，有步梯、有電梯，都可以行路過我哋呢個商場，係比較方便嘅，係唔需要過斑馬線嘅。係啦，我哋就睇下，咁面積咧就有91方、104方、118方、3房到4房都有。我哋睇下有萬家。咁咧，我哋背後咧就係我哋5萬平方米嘅商業綜合體，最高嗰度咧就係 A 座嚟嘅，係嗰個總部研發中心。矮少少嗰度就 B 座，咁後邊咧就係嗰個 C 座同 D 座。咁啊 D 座下邊嗰度咧就係一個鄰里中心嘅，咁已經起到七七八八啦，大概咧就明年年底咧就開業。咁咧呢邊咧就係一個3萬平方米一個露天嘅，即係文旅商業街。咁就類似珠海嘅富華里或者係廣州嘅太古城差不多嘅，因為咧樓盤咧就係嗰度，一共咧就4棟，6樓咧唔使過馬路，坐電梯又得，樓梯又得，一行過嚟咧就呢個商場就比較方便啦。咁咧左邊咧就係屬於我哋1期嘅，右邊咧屬於第2期嘅。咁1期嘅嗰個寫字樓咧已經有辦公人員喺度上班噶啦。我啱啱落嘅停車場咧，都停滿到好多嘅車喺度停。聽工人員講咧，目前咧已經有2000格力嘅員工咧喺呢度上班嘅。咁左邊嘅商場同埋右邊嘅商場咧，都係明年嘅年底左右到啦，就可以開業噶啦。咁呢個發展商咧就係格力開發嘅，咁格力咧就係國企嚟嘅。咁資金咧都係有實力，咁咧所以咧商場後期嘅營運管理咧就唔使擔心嘅。咁物業咧都係格力嘅物業係管理嘅，管理費咧就3蚊一個平方。呢邊咧就屬於基本上依家都10月份啊嘛，都係屬於一個準現樓嘅狀態。咁咧就最快咧就明年3月份收樓，遲啲咧就明年5月份收樓。咁咧均價就16蚊一平方。咁起價咧有啲樓3樓啊4樓嗰啲樓層咧，可能就14,000蚊都可以買到。呢邊嘅裝修標準都好高嘅，我哋上邊睇睇。嗱，咁我哋依家就嚟咗小區嘅花園裏邊。咁呢個樓盤咧就叫萬舒溪里。點解係呢個名咧都有啲緣故㗎嚇。咁因為我哋呢邊咧係屬一個景點嚟嘅。咩景點咧？係有一個叫蘇曼殊一個私人嘅故居，因為要保護啊嘛，綠水青山都要保護啦，呢啲文人故居更加要保護啦。咁所以呢度咧未來咧就好似珠海市嗰個北山一樣嘅，即係有啲文化嘅古蹟喺呢度。咁我哋呢邊叫溪里啊嘛，你見到我哋成個小區嘅園林啦，咁都係有啲好似小溪，即係有啲水聲啊，啲溪流聲咁樣就叫溪里。咁咧包括咧我哋對面咧就喺嗰個商場，咁呢邊咧就比較方便嘅。咁樓盤咧就一共有4棟樓啦，小區就唔係好大啦。咁但係咧生活配套咧就好齊全嘅。咁呢個位置黃色呢個位置咧就係電梯，電梯一落去咧對面咧就係個商場，係啦。咁咧電梯左手邊嗰度咧仲有一個全季酒店嘅，包括我哋後期咧呢邊都有一個萬豪國際酒店旗下嘅星級酒店嘅，就比較方便嘅。咁另外咧我哋前面呢個亭仔呢度咧都有一個步梯行路到呢個商場就比較方便嘅。咁成個樓盤咧設計咧都有啲藝術感，因為咧佢小區唔大啦，咁就有啲涼亭啦，俾啲即係業主啦坐下啦，包括咧佢都係有啲藝術嘅台凳。就好似呢個阿姨度藝術台凳，即係買餸啊、遛狗啊，或者散步攰咗之後咧，都可以去花園咧呼吸下啲新鮮空氣咧，就比較方便嘅。係啦，廢話少講，我哋就上下樣品間望一望。OK，咁我哋就上嚟樣品間，呢度咧就2個電梯4個單位。
咁我哋就先睇下嗰個交流標準先。好似廚房呢度交流標準咧，就有陣數有4件套嘅抽油煙機、人氣爐。佢呢度雖然寫咗非交流標準，但係佢有送呢個洗碗機都有嘅，包括上面嘅涼把都有嘅。咁呢個洗手盤咧就係洗菜盤啊，就一體嘅。咁啊啲櫃啊，上下個櫃都係有嘅，包括門口呢個雪櫃位都係有嘅。不過門口呢個玄關呢個櫃咧都係已經定製好啦。咁全屋嘅中央空調咧就已經有噶啦，包括上面簡單嘅嗰啲吊頂咧都係有噶啦。咁嗰啲門同窗咧就係雙層架玻璃嘅，包括呢個門都係雙電門嚟嘅。咁呢個就係洗手間嚟嘅。咁洗手間裏邊嘅見到嘅嘢都係交流標準，包括上面嘅浴室寶都係交流標準。咁呢個空間咧都 OK 嘅，係啦，呢邊都係有窗嘅。咁包括呢個馬桶咧都係一個德國維寶嘅品牌嚟嘅，嗰啲衛浴啊，全部德國維寶嘅，係啦。咁咧房裏邊咧就係木地板交付，全屋都配備中央空調。咁個窗台位都係贈送嘅，主人房都有一個電動窗簾櫃都贈送嘅，包括咧佢呢度都有一個智能嘅家居系統嘅，可以控制啲燈光啦，包括嗰個電動窗簾軌道啦，係啦。咁我就睇下隔離嗰個創意樣板間，係啦。咁呢個創意樣板間咧都係91方嘅，3房2衛嘅，咁咧就有啲改動啦，係啦。咁咧呢度佢就將呢個埲牆咧就專牆嚟嘅，可以 book 得嘅，所以佢就 book 咗之後咧就整咗個開放式嘅，包括門口呢個位置咧就佢整咗即係好多個櫃，因為係啊可以擺好多鞋啊、雜物啊各方面都係好方便嘅。櫃咧佢就呢邊咧樣板間咧就做得比較多啦，係啦，包括雪櫃後邊靠牆呢個位置咧都係整咗好多櫃嘅，即係咁如果整個開放式咧就可以。除咗廚房嘅抽油煙機啊，或者灶台下邊嘅櫃咧，呢度都可以擺到好多嘢嘅。咁呢個廳咧就大概係3米3嘅。咁呢個陽台嘅朝向咧就係東南朝向嚟嘅。呢邊咧就買到全季酒店啦。咁嗰個91平方嘅都係朝南嘅。咁就睇下房間出邊咧就客廳同餐廳啦。呢邊咧有3間房2個廁所嘅。咁好似呢間第一間客房咁咧。咁就利用埋個窗台，即係好似榻榻米咁。呢個床咧都有1.5米嘅，包括呢邊有個櫃，左邊咧有啲工作台，即係空間利用上面係 OK 嘅。咁呢個就係嗰個洗手間啦。我哋啱啱交流標準已經影過啦，係啦。呢個就係個第二間房。第二間房咧窗台面積咧都係贈送嘅。呢個咧就可以擺到1.2嘅床啦，係啦。咁就睇下嗰個主人房嘅大套間嘅，而且呢個廁所個門咧就冇對個床頭嘅，就比較好嘅，比較方便嘅。包括佢上面嘅浴室寶咧都係交流標準嚟嘅。咁依家呢個樣板間咧，佢就擺咗1.5個床啦，就2個櫃啦，就整到三邊6床啦。咁好似呢個窗台咁咧，都係贈送面積嚟嘅。咁咧就可以整下啲迷你嘅吧台啊，或者整下啲 sofa 嘅嗰啲軟嘅布料啊，喺度坐下飲下咖啡，或者飲下茶，或者飲下紅酒，各方面都比較 OK 嘅。呢邊咧都係全南向。咁咧佢後期呢邊係有一個電動窗簾軌道係有嘅，係啦，就比較智能化。咁嗰個空調咧，全屋個空調咧都係格力嘅風管機嚟嘅，就唔使另外再買空調嘅。咁我哋而家咧睇翻第二個嘅，呢個咧就104方嘅，可以再大橫廳嘅4房設計。呢個陽台咧就可以做到5.7米嘅。咁呢度咧就有禁指模嘅拍卡嘅，係啦，就一個鎖嚟嘅。門口呢個玄關位咧都係交付標準嚟嘅。門口咧都係一個洗手間，洗手盤咧就擺出邊嘅，即係話你買餸啊或者出邊啊，可能洗下手啊，就入房間咧就比較好嘅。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大橫廳嘅設計啦，好似呢邊咧就係擺 sofa 就望電視啦，咁呢邊咧就餐台啦，咁就4房咧就全部可以擺到雙開門冰箱嘅，呢個就係一個交流標準嚟嘅，係啦，包括陽台有一個熱水器都係交流標準嘅，呢個陽台咧就5.7米，就全南向嘅，咁咧就可以介紹個房，咁好似104方咧，做到4房咧都算實用。
佢雖然實用咧唔夠100%，咁但係佢得房率咧都係90%以上嘅。跟住好似呢間房咁咧，你擺個1.5米嘅床咧都冇問題嘅。咁啊呢間房同嗰間房嘅面積就差唔多，係啦，都係大概700個方度啦。咁呢度咧就有窗台位啦。呢個咧就要可能要利用好嘅話，就可能將個床咧要鋪埋窗台位就好使用啲，係啦。咁呢間房都係啦，雖然細啲，但係佢有贈送窗台位咧可以利用啦。咁睇下個主陽房，咁主陽房咧就帶套間嘅設計嘅。咁佢觀景呢個玻璃就望出邊嘅，好似靠近廁所呢個位置咧就係有個衣帽間嘅，好似呢個洗手間咧都有窗台面積贈送，咁都有窗嘅，係啦，都好轉身嘅，廁所位都夠大嘅，係啦。咁呢邊咧就總共咧有3個積，咁就91方嘅就3房啦，104方同嗰個118方咧就4房2衛嚟嘅。咁呢邊咧依家咧就搞個活動，咁就起價咧就14000，3樓4樓可能14000啦。咁如果係啲其他樓層咧均價啦，可能就56000蚊度，嗱價錢就比較抵嘅。咁睇下各位觀眾朋友咧對呢個盤有冇興趣？有興趣嘅咧都可以私信我哋，就揾我哋睇樓。畢竟咧呢度咧就有商場、有酒店、有酒樓，包括咧嗰個 C 座同 B 座、C 座同嗰個 D 座嗰度咧，都係有個無邊際嘅游泳池同健身房，加埋鄰里中心。咁包括我哋嘅商場咧，就明年年底前就開業啦。咁呢邊咧都係屬於準熱鬧狀態，國企嚟嘅，係啦，就都唔錯嘅，我覺得係啦。呢邊嗰啲裝修標準都高嘅，大中英出售嘅，就唔使煩嘅。就係咯，咁有興趣就了解下啦。係，咁我哋下期再見。